咁我哋落咗嚟啦，我哋去 check in 咗先，去竹子口方向。哇！我哋3年冇嚟喎，記唔記得呢度？哇！190日，一陣間係咪要過嚟買？係咪要過嚟買？跟住呢度唔使啦。喺 Family Mart 咯。咁咧側邊都有好多 locker， 呢度有 con locker 啦，嗰度係啊。我哋呢個位咧就近咧有個巴士嘅，應該係啊。好，有冇出錯站咧？繼續向前行，方向正確嘅呢個位啊。咁啊，呢個方向應該我哋上次住嗰間係2號嘅，今次住呢間係1號。因為喺前面就係啦，咁啊上次住嗰度咧係要過對面街嘅，今次住呢間應該就直接就喺隔離，就呢間係啦，冇錯啦，係佢係同一個品牌嘅，同我哋上次住嗰間係啦，同我哋去大阪住嗰間亦都係同一個品牌，只不過係唔同嘅分店。咁酒店嘅大堂咧都非常之闊落嘅，一貫 Forza 咁嘅裝修風格。喺電梯另一邊咧就有微波爐同埋座位咁啦。仲有一部咖啡機喺大堂，大家可以自由配搭，想飲咩咖啡？呢度有得攞啲日常用品，但係就唔係話好多款式。好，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先啊！一入到嚟咧，左手邊咧就係浴室，咁係有浴缸嘅。咁大細方面咧就真係OK 嘅，都其實我知道都算唔錯個大小。咁啊，上邊咧就有啲毛巾咁啦，2條，下邊咧都有2條。咁啊，俾埋啲牙刷啊，呢個牙刷就係啦，擺埋喺間房度嘅。洗手同洗面啦，咁同埋有3沖涼用嘅沖涼液啦、洗頭水同埋護髮素。咁花灑就係咁樣嘅，都 OK 啦。咁右手邊咧就有個衣櫃，咁衣櫃嘅側邊呢度咧有個貼心位嘅，就係有一個嘅插電嘅，俾你可能吹頭嘅時候啦，嗰個風筒，咁隔離有塊鏡，係啊，咁就啱好咧就俾啲女士們啦吹頭咧可以對住塊鏡吹。個廳嘅部分咧，咁就唔係好大嘅喎，好似印象中我上次去2號店咧就細啲，床頭嗰邊咧就仲有2個嘅插頭嘅，咁啊一般就有電視機啦，有個呢個嘅空氣淨化機啦，咁之後呢度有個雪櫃，正常入邊冇飲品嘅，跟住就一般就係風筒呢個位置，再下邊咧就有啲杯啊咁樣，熱水壺，仲有2支水，跟住有張台仔，細細地嘅台仔，有盞燈，有個咖啡機喎，有2個膠囊，有張凳同埋一個梳化，就係咁啦。咁拉開窗簾咧，就見到係對面嘅大廈貼住嘅。咁而家啊反晒光，可能睇唔到啦。咁我哋聽朝再望一望，係望到好近對面嘅大廈嘅，咁所以都冇景好睇啦。咁另一邊嘅床頭咧都有，除咗鐘之外啊，都有2個插頭，即係左邊有2個插頭，右邊都有2個插頭。台面燈嘅位置咧，後邊咧都有咧2個嘅插頭嘅。酒店有提供1個嘅轉插，就俾你轉插啲電話咁樣咯，1個。係啦，對面就係間 Family Mart，仲要有翻咁上下大間。之後咧，仲有間咩啊？呢間係咩嚟㗎？食麵嘅喎，喺吉野家，唔使擔心，冇飯食，落嚟吉野家食。呢間咧食拉麵嘅博多，後邊有間喜水丸，見到？哇！大把嘢食喺度，近到連嗰條大馬路都唔使過。係間酒店有少少舊嘅，其他都唔係話太大問題。我哋去嗰度啊，後邊呢條街穿過去，咁就係我哋要去嘅超市。加入去咧就好多嘢食，咁亦都有藥妝啦。咁呢個街嘅盡頭咧就見到呢間我有行社啦，呢間好似係本店嚟嘅，我記得係啦，元祖，咁啊大家可以嚟呢度食啦。我哋係去超市，左手邊
呢度有串燒料喎，一陣間我哋會過嚟食啊！我哋試下嚟呢間食咯，如果一間啊，睇下有冇第二間選擇。冇，我哋試下食呢間，唔知好唔好食。但係好似好多內地人，唔係內地人，好多日本人喎。嚟到ヨドバシ，我哋嘅目標係4樓嘅 Lopia 超市。喺超市嘅同層仲有一間 Daiso， 而3樓咧就有賣行山用品，一間 ABC Mark 同 GU。1、2樓咧主要售賣電器，而地下1樓咧就有售賣玩具同扭蛋。之前個樣好似唔係咁嘅喎，定係我喺嗰邊上咧？好啦，我哋可以入去先。呢期應該係賣提子啊！我哋呢期2222 yen， 有啲柿啦，有蘋果啦，啲梨咧都幾平，1000 yen， 799 yen， 1000 yen， 1000 yen。我哋嘅重點就係呢啲圖啊，899 yen 有2隻。定係一次過買4隻好咧？4隻1590 yen， 仲平啲喎。呢度咧有一部分係賣刺身嘅，有蝦，仲有啲生食用嘅帶子，1000幾 yen 嘅啫，同埋其他貝類，仲有三文魚啦、吞拿魚赤身，同埋有啲係三文魚子，仲有海膽添。海膽幾多錢啊？1500幾 yen， 係。哇！呢個9900 yen 喎，咁但係而家呢個係係紫海膽嚟嘅喎，呢個係北紫雲丹嘅海膽，就9900 yen。呢啲係生食用，都好平喎，呢啲明太子。哇！帝王蟹嘅有20000 yen， 同埋12900 yen。係。呢度仲有馬肉刺身賣，海葡萄690 yen。哇！呢度要排隊攞喎，呢個壽司係咪特別特價嘅咧？幾多錢啊？如果大家要豉油啊、薑啊、wasabi 嗰啲咧，咁你就可以喺呢個側邊個 counter 度攞嘅。咁上面嗰啲要俾錢嘅。1000幾 yen 嘅燒肉，如果民宿有爐咧可以煮嘅話，哇，好正喎！呢啲好抵喎，20% off 喎，呢度好多油，2000幾 yen， 哇，好正喎，望我樣都279 yen。呢度有博多一箱嘅湯喎，啊，中意佢哋拉麵嘅朋友可以買啲湯翻去。醃牛喎，呢個係真係？你肯定記得係呢個？我覺得好似係咯。我當你6蚊啦，香港買一定冇咁平啦。呢度41% 果汁喎，香港有賣嘅，但係就108 yen 啫喎。隔離有 peach 啦，同埋有計埋稅118，但係都抵過香港好多。我哋試下呢個橙味嘅酒，呢個好似冇飲過，我哋試下先。135 yen， 連埋稅148。呢個咧係吉列豬扒990 yen 啫喎，咁大包800 gram。蒜嘅辣椒好似好正咁啊，299 yen， 322。好，我哋買過嚟試下，睇下有冇食先。買翻香港。係啊，買翻去。哇，咁水都係85，好啊，85 yen。隔離仲平。隔離仲平，天然水74 yen。我哋睇水入啊。碳酸水96 yen， 應該呢隻檸檬茶都有好多款，可以試下唔同款。哇，呢個係土味同埋芒果味嘅土茶，應該係茶嚟嘅呢啲 tea 嚟嘅，茶嚟嘅，係啊。呢支平時喺香港賣幾多錢？呢度90，4個幾唔係嘛？90 yen， 4個幾一支。平時香港賣6蚊7蚊已經係瘋狂㗎咯，平。原來佢呢度嘅價錢仲平。手工薯片佢唔同味係咪應該呢隻？wasabi 啊，499 yen， 即係500，我當你550啦。咁香港好似賣唔止呢個價啦，一定唔會20幾蚊啦。呢個掃晒啊，因為呢個喺呢度超市賣係平好多，所以見到係退晒貨。呢度仲有得試食呢個嘅糖果，係咪舉出嚟嘅？試下先。
Wilson 話嘅阿婆薯片喺前面啦，各種啊，呢個唔知叫湖池屋各種，169 yen， 4件就666，即係4件平啲咯，各款。咦，呢隻幾好食嘅，我覺得呢隻係有咁多款，有梅味同埋辣味。Wilson 健康生活就飲青汁啊，呢度平啊，飲青汁買一支啊，嗱幾日喺度咧就懟佢。呢個咧有好多個堅嘅薯片，披薩味薯片239 yen， 呢隻係九州味嚟喎，呢個紫菜味啊，219 yen， 10蚊12個幾一包，哇咁冇理由買翻去嘅。Wilson 見到呢個寫住濃厚乳脂抹茶嘅，都忍唔住要入手，係咪真係咁濃厚先？呢個每一粒上面都有個角色樣喎，呢個係鬆弛熊，跟住仲有蠟筆小新。每個裏邊都有佢哋佢爸爸個樣，好得意喎！有啲軟糖129 yen， 摸到佢軟腍腍啦，裏邊係咁樣，唔知好唔好食啊？有冇人話知好唔好食啊？呢啲好似好味咁啊！Wilson見到啲黐卡哇啲嘢，入邊係咩嚟㗎？軟糖嚟㗎，好多粒軟糖。哦，啲軟糖係咁嘅樣㗎。哦，真係似卡哇啲樣嚟㗎喎。279 yen， 但係擺到咁下邊咁慘嘅。通常擺下邊咪冇人買啊。哦，我 Wilson 果然有見地，買啦。我 Wilson 係71買嘅呢個糖，蝕咗啦。而家96，都唔係爭好遠啫。咁似卡哇都有嘅，其他款都好多。呢度仲有比卡超同埋馬里奧，哇！馬里奧都好多款。Taco 沙醬，呢度有啲辣都係沙律醬，哇！勁多款。Wilson 又話推薦嘅呢個，人哋話推薦。Wilson 話人哋話推薦，所以我哋就試食嘅。今次係我哋3年前就買咗呢隻俾屋企人啦，而家多咗呢隻兔兔，咁嘅價錢嚟講咧就係199 yen。呢個係未計稅，計稅係214 yen。除咗似卡哇之外，仲有啲角落生物啦，比卡超嗰啲嘅飯數，有似卡哇嘅杯麵，繼續比卡超杯麵，適合小朋友食。咁呢個咩味嘅麵？我覺得佢唔係 pizza 咯，佢係應該炸咗個天婦羅。哦，係喎，羊喎係喎，就咁睇好似一塊 pizza，但唔係。不過唔係，呢個樣都好吸引。呢個我想買超大成喎，咁啱嘅，169 yen。啲圖畫真係引到人去買嘅，真係好大盒啊，222 yen，未計稅。唔知好唔好食咧？定係買唔同嘅牌子啊？你試下。北海道麵包望落去入邊有奶喎，佢話189 yen， 得翻3包。哇，有好多三文治啊，仲要有啲係吉列嘅。中意飲果汁嘅朋友啊，可以注意啊！哇，呢度有西瓜味。咦？呢期好似有新款嘅咖啡喎，係咪啊？呢啲係咪新嘅？之前一直飲開呢隻牌子嘅喺日本，通常我哋會飲咧綠色呢隻口味啦，因為呢隻就比較冇咁甜咧。成個凍櫃都係，證明呢隻布甸實太多人買啦。大家可以一次過買啊，5盒699 yen， 199 yen， 買呢個啦。哇，呢啲我中意喎，我中意呢啲咖啡凍喎。要盒就要盒大㗎啦，大嘅就100幾 yen， 買一盒翻嚟試下。1万1696円のお買い上げでございます。咁呢度咧就只接受現金嘅，大家要注意啦。同埋咧就俾錢之後呢個位置咧就再喺度 pack 嘢嘅。咁對面咧就係一間好大間嘅 Daiso。可以推薦俾大家去頭先嗰間 Lopia 嘅超市買嘅，睇下好唔好食，鮮唔鮮甜 ，juicy 唔 juicy？我 OK 鮮甜喎，其實同我哋喺嗰啲壽司店食嗰啲係差唔多嘅個質素。幾多錢啊？Wilson 呢盒14 yen 左右嘅，計埋稅，咁就70幾蚊港紙啊。咁呢個係有幾多隻？哦，6粒嚟講都幾抵喎，真係。係咪粒粒咁鮮甜啊？即係如果超市嘅質素嚟講咧，佢係差唔多等於壽司店嗰啲質素。我食另外一隻啦，貝嚟嘅呢隻都唔知係咩貝，但係試食下。睇下係咪爽，聽到爽喎，勁爽喎，傻聲我見到，超爽。但係我自己個人咧，我中意食大啲多啲，可能咧貝嗰啲味咧唔係個個人都中意嘅。個貝咧就係47蚊左右啦一盒。好，我哋睇下有冇啲串燒食下先。而家行去對面街，
咁啊，徒步行咧幾分鐘嘅啫，就揾一間咧串燒定係居酒屋嘅餐廳。咁啊，試下咪呢間啊，個樣似咯。係咪除咗雞有其他嘅，定係食煙 OK 嘅呢個係啊，因為呢間係咩應援隊啊嘛，係啊 support team 啊嘛。呢度咧就係用 QR code 落單嘅。我輯錄咗呢間餐廳嘅 menu 俾大家，佢哋其中一款招牌食物就係呢個免治雞肉球，入面係加入咗一啲雞軟骨增加口感，通常會係點月見汁。除此之外，餐廳仲有好多唔同款嘅串燒同小食。呢度都有牛腸鍋食。餐廳環境都係比較嘈雜，同埋咧，如果係唔喜歡有煙味嘅朋友咧，即係呢間就唔啱你啊！呢間會吸煙嘅。餐廳嘅位置咧都叫做多唔多咧，都 OK 嘅。咁我哋係被安排咗坐喺個吧台，嚟咗杯芒果酸酒，哇，好大個芒果啊！好似話冇見過一杯嘢有咁大個芒果係大鐵嘅喎，唔係許留山嗰啲嘅。知我冇飲啊？呢杯幾好喎，聞落去好似冇乜酒味喎，似係梳打嗰啲喎。哇，牛舌啦，好多葱喎，唔知好唔好食咧？隔離呢個叫咩蝦？頭先好大粒蝦喎，睇下有冇食先啱啱都。呢個咧就係芝士卷嚟嘅。而呢個咧就係應該係雞肉，唔係有啲雞軟骨喺裏邊，有個蛋黃。呢個係大蝦蛋黃醬，呢個比較出名嘅雞皮啊！哇，嚟咗個拼盤啊，有咩？有雞，比較得意嘅呢個蘆筍啊，唔係呢個應該係豬嚟，我估。呢個蝦係有炸粉嘅喎，好大嘅蝦。大啊！不過香港啲嗰啲炸蝦咧就似咁，好正呢個。鹽係唔夠脆嘅。唔夠脆呢個雞皮，試下先。應該係睇嗰啲真係軟軟地咯，可能佢嘅 style 係咁啊。好，嚟試食呢個，凍嗰啲啊，但都水香喎，食落，食落呢種牛嘅香味。哇，呢個好好食啊，牛嘅味都幾香，又唔係好鹹嗰啲啊，佢清又好香喎。呢個正呢個，前場搞勻咗隻蛋先，我之後咧就可以點啦。我食半嚿先。係咪呢樣有咩好？點下好味啦呢個。我估佢本身都係凍，好多一粒粒嘅軟骨喺裏邊咯。但係唔會好大嚿嗰啲軟骨，每嚿都係細細粒咁樣。但係又唔係話好多軟骨嗰啲喎，幾粒就得。佢原本應該係煮完擺喺度。個人覺得就麻麻地咯，一般般，可以唔試。牛試我覺得正，哇！好正，好大個芝士嘅味咧都香嘅，但係係咪好濃咧？又唔係，咪特別好食又唔係喎。OK 啦，又呢個係豬肉嘅嘛，應該好似睇個樣似係試下啲鹽燒，有啲脆脆地，啲邊啊都幾好食呢個 OK。呢個應該係煙肉卷蘆筍。如果就話脆卜卜喎，應該再試下呢個 O K 喎，應該係啲精力除嘢嚟嘅，好香，嗰啲烤嚟，又係應該係雞腿嚟嘅，啲汁係甜甜地嘅，啲雞肉咧都係叫做嫩滑嘅，呢條咧就夾住個應該有大葱喺度嘅，哇！成個係噴汁，唔知係個肉噴汁定係個葱噴汁，咁呢我就噴咗汁出嚟啦，成個嘴都噴。我一人一串 cheers 晒咁先 ，cheers， 好 juicy 呢個，咬到好多汁，好食啊呢個。熱就應該好食嘅，其他嗰啲可能之前煮落去俾我哋嘅意見就係唔會再嚟噶啦，啲嘢咧好多串都係凍嘅，咁唔知係咪因為咧佢12點幾會收啦，咁我哋都成差唔多11點而家，唔知佢係咪整定啲嘢食俾人啦，咁所以咧就有幾碟都係凍嘅，同埋調味方面咧，Wilson覺得就普通或者冇調味，我覺得啊。之前我哋喺博多車站入邊食嗰間串燒咧，好似都仲好食過呢間啊 ，Wilson 嘅意見好食好多添㗎話，係啊，睇住佢燒完俾我哋，但係而家間鋪唔知仲喺邊度啊，我聽日再過去睇一睇有冇先。我自己覺得呢間 OK 啦，叫中間啦，即係冇話特別好特別差咁。其實我又 OK 嘅凍，我唔知佢係本身係凍食啊，定係咁嘅，但係冇理由個個咁凍啊嘛。今日咧去到呢個 Family Mart 見到一個限定嘅，講到好似好勁嘅一個咖啡雪糕，我哋買杯翻去試下先。
咁啊 Wilson 就睇中咗呢個。哇！酒店唔係淨係對面有間 Family Mart 啊，隔離都有一間喎，呢度兩間喎。嚟到呢間 Family Mart 見到斜對面有一間 7-Eleven， 即係呢度附近有 Lawson 啦，有 Family Mart 啦，同埋 7-Eleven。呢間酒店真係好方便，雖然佢有啲舊，同埋有啲唔係好乾淨，尤其是冷氣機嗰個出風位，哇，好污糟，所以我都覺得即係方便位置就都可以選擇嘅。好啦，開箱呢一個嘅 Family Mart 嘅咖啡雪糕，好似我哋香港嗰啲 Magic Cone 幾香咖啡味，好似飲緊杯咖啡咁。嗰啲咖啡拉提係有啲烘焙，有啲烘嘅咖啡味。我標數嘅評語就覺得佢咧唔係好甜啦，同埋咖啡味都好出嘅，一啲都唔係小朋友嘅甜品嚟嘅，係大人嘅甜品嚟嘅呢個。今日嘅行程嚟到呢度就完結啦。聽日嘅行程我哋會搭新幹線去熊本，睇睇熊本城最新面貌，試食熊本出名嘅勝烈亭。當然唔少得要行下熊本商店街同埋最新嘅商場啦。未訂閱我哋嘅觀眾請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我哋有新片出就有通知㗎啦，多謝各位。